吉隆坡人口密集，係繁忙嘅大城市，可以揾到各式美食，但係正宗嘅港式風味選擇並唔多。不過只要你肯用心去揾，依然可以揾到熟悉嘅香港味道。喺呢度叫做冇話做啦，係捱咗咁多年啦，有少少知名度啦，多咗人認同啦。茶餐廳唔算係咩成就啦，只不過你做咗一啲人哋未必會堅持咁耐嘅嘢咯。香港獅子山精神。喺04年嘅時候咧，我哋就喺呢個商場嘅地下嗰層開咗我第一間鋪啦。主要賣嘅嘢咧就係香港茶餐廳嘅嘢啦，粥粉麵飯啦，由1蚊2蚊嘅魚蛋到100幾10蚊一個人頭嘅私房菜都有得賣嘅呢度。20年前，人稱德哥嘅茶餐廳老闆結束香港嘅餐廳之後，就選擇去到吉隆坡繼續佢嘅餐飲事業。堅持咗咁多年做香港味道，其實唔係講感覺啊，而係一來我係第一代嘅人嚟馬來西亞吉隆坡呢度做香港餐廳，我係唔想丟咗我哋香港美食天堂嗰個聲譽啊，所以好堅持去做好我哋嘅嘢，揸住呢個精神，先有呢個動力去行落去咯。一心想將香港地道口味帶去他鄉，但係結果不似預期。最初當地人並唔接受德哥嘅出品，令佢深受打擊，甚至諗過放棄。喺香港嗰個味道完全100%帶嚟呢邊咧唔得嘅，即係呢度嘅人係喺20年前咧，呢度嘅人對於香港嘅餐廳嘅食物咧都係好膚淺嘅啫，佢哋只喺電視上睇到咁樣類似，實際上佢哋未試過嘅。頭嗰半年至8個月真係分分秒秒都想執包袱啊！個思想掙扎得好緊要啊！喂，大佬，我啲嘢，譬如你炒個豉椒牛河個粉底，喂，做乜冇豉油㗎個粉底？因為佢哋嗰啲個 concept 就係福建麵，佢哋炒到黑掹掹㗎嘛，而我哋呢啲係白雪雪㗎嘛，整啲生抽咁就去炒。咁啊，呢啲其中有啲大家嘅唔同啦。我人好硬頸㗎，我真係冇諗過要改嘅，啲咁多我都唔肯。即係我係諗用香港最好嘅嘢嚟令到佢哋接受我嘅嘢啫，即係唔好因為我要討好你，我去改變你，我絕對做唔到啊！可能呢啲就係叫獅子山下對啱嘅嘢嘅堅持。經過最初半年嘅努力，終於等到當地人慢慢接受香港嘅味道，以為一切走上軌道，但係其實困難係一個接一個。面對逆境，德哥總係咬緊牙關，繼續前行。自從啲人慢慢接受到我哋之後咧，滿以為可以一帆風順可以做落去啦，咁又從中又多好多困難喺度嘅。遠嗰啲唔講啦，近期嗰啲 Covid 啦，封城幾十個工人代表幾十個家庭喎。我哋冇去將佢哋個人工停咗佢，繼續俾佢哋出糧喎。咁嗰時係最辛苦嘅日子啊，就要學人做網上嘅生意啦。好多時自己要揸車去送啦，目的係為咗咩啫？蝕少啲啫嘛。等啲人有糧出咯。疫情過後，德哥重整旗鼓，搬新鋪，重新裝修，希望一切重新開始。即係以前嘅鋪頭咧，就係茶餐廳咁咯，即係冇咩話景點啊，將自己幾十年嘅經驗嘅心得一鋪隊喺呢度啦，咁整多啲嘅香港嘅景點，尤其是係香港喺近年嗰啲銀行光管又拆晒啦，喺呢度 set up 翻，我覺得都一件好嘅事啦，咁所以就揀咗幾個我覺得好有價值留低嘅光管招牌，咁啊喺度重新建立咯。咁呢度每一件嘢都係自己揼出嚟嘅，包括呢啲銀行光管招牌啦，呢啲檔口呢啲啦，呢個閣樓啦，呢個 pattern 啦，都係自己一手一腳揼出嚟嘅。能夠代表香港嘅有啲乜嘢咧？我覺得係紅 van，即係你冇嘢更加可以貼切啦。唯一呢個咧就係代表香港，所以呢個我反而花咗好多心思去做呢個車頭咯。喺吉隆坡發展咁多年，德哥建立起自己嘅事業，將香港美食發揚光大，得到唔少熟客嘅支持。我係馬來西亞人啦，幫襯過超過10年咗。呢度最好食係嗰啲燒鵝飯啦，之後魚蛋，之後仲有啲粉嗰啲啦。我係台灣人嚟嘅，幫襯咗呢度3、4年。
因為成個 KL 咧得翻呢度真係好地道咁樣嘅。有啲客咧就有同我講啦，嗱，我好似佢咁大嘅時候就嚟幫襯啦，係着條裙仔翻緊學。而家我啲仔都咁大啦，咁你聽到佢有成10幾20年都係你嘅 fans，不離不棄，咁你都係聽到都係好開心啦。喺德哥呢一間茶餐廳，基本上集合香港所有具代表性嘅美食，其中一樣係佢嘅至愛，亦都係唔少香港人由細食到大，每朝必食嘅早餐。好代表香港嘅其中一個食物就係生滾粥。嗱，首先啊，講緊呢個煲先，呢個煲跟咗我40幾年㗎咯喎，喺我帶翻嚟嘅。咁呢種煲咧叫做生梯煲，冇呢個煲我哋做唔到好嘅粥。佢個特性就係唔會黐底啊嘛，你粥又結啊又香嗰啲咪有膠質㗎嘛，咁你一下子你黐咗你就成煲粥就唔愛得㗎啦。所以呢種煲係非常之重要嘅。為咗喺他鄉重現正宗嘅香港味道，多年嚟德哥一步一步自己用心研究。真係每一啖都係充滿佢嘅心機。我最開心就係研究嗰個過程，無論成功失敗都好，你都係成個路都係你自己行出嚟嘅。由一碟辣椒油、一碟麻辣魚蛋，點樣做到又可以有香港風味，又啱呢度啲人口味？杯檸檬茶點樣先至做到佢好味？咁都係經過好多試驗啊、失敗啊，都做到嘅。德哥嘅雲吞麵係佢鋪頭嘅招牌，但係當初要喺吉隆坡煮出一碗啱佢心意嘅雲吞麵，一啲都唔容易。雲吞麵嘅靈魂配料就係一個啱度數嘅鹼水。而我哋香港買鹼水就非常容易啦，叫桶做麵嘅鹼水，或者佢唔係好熟嘅，你話我要48度嘅鹼水。因為呢度做麵嘅鹼水係唔達到我哋香港做雲吞麵嗰個度數，做唔到咪研究將呢啲固體嘅鹼，將佢中爛佢，再煮佢，再蒸佢，務求做到啱個度數嗰個結嘅度數嚟做雲吞麵咯。用咗成半年時間。一路做一路改進啦，即係初都係一路都係做到嘅，咁但係好多因素去令到你嗰個麵變質嘅。例如呢度嘅天氣同香港唔同，我哋做完雲吞麵之後咧需要走鹼，咁香港通常係日領咁啊搞掂啊。呢度有陣時咧半日佢就走晒鹼，咁你又要慢慢去同佢好似談戀愛咁啊，好似同佢溝通咯，知道佢幾時走晒鹼，因為走晒鹼嘅時候咧，佢個保養期好短嘅啫，即係雲吞麵就係咁樣啦。其實一碗麵都唔易做嘅。佢用心煮出一碗滿分嘅雲吞麵，由雲吞、湯底到麵條，全部都符合佢嘅標準。一心以為可以得到客人嘅認可，但係結果竟然係充滿挫敗感。呢度嘅人中意係撈啲黑色嘅豉油。無論好唔好食，佢覺得嗰碟麵攞出嚟黑色黑豉油就好食嘅。當然佢哋先天嘅習慣係改唔到嘅，即係我唔可以改變佢哋嘅諗法嘅。你慢慢同佢哋講啦。雲吞麵放湯有咩好食咧？佢係因為浸到個湯嗰條麵有左口魚啦，嗰啲或者啲蝦角嗰啲味道嗦入條麵度咧，放湯食咧，咁係另一種風味嚟嘅。慢慢講俾佢哋啲人聽，慢慢教育咯。但係絕對改變唔到嘅，俾佢哋認同多少少我呢個食香港嘅雲吞麵嘅食法啦，時到今日就個局開始扭轉咗啦，慢慢啲人開始接受咗你嘅嘢食，到而家啲人好多人會贊成你嘅嘢食，咁呢個過程咧係開心嘅，慢慢將真正香港飲食文化帶到嚟馬來西亞嘅心臟，啲人開始用心去食。我就係因為好慣香港嘢食，所以我鋪頭一路出啲香港嘢食咯。我哋嗰個階層嘅人咧，好中意咧落街又篤串魚蛋啊，煎條腸粉嘅。但係呢度冇啊嘛，咁唯有自己鋪頭賣啦。初時一身武藝咁啦即係好似上山學完武功翻嚟過嚟馬來西亞發展，好似覺得好叻咁咯咁嚟到呢度咧 ，sorry 啊，你係生存唔到嘅。
德哥20年前去到吉隆坡開港式茶餐廳，回想當初佢嘅餐飲夢係由街邊做推車檔開始。其實我讀書就好少啦，小學畢業出嚟社會做嘢啦。咁我嗰陣時就開始同阿媽同一個大家姐就開始去學人經營做生意。一個士多鋪啦。咁樣我哋嗰陣時靠咩嚟生活咧？靠咩嚟賺錢咧？就係靠租麻雀啦。咁啱當時有個隔離鄰舍咧，佢係喺街邊賣嗰啲炒蜆嘅。佢嗰人佢話想唔做啦，咁有一檔嘢喺街邊嚟嘅，俾2000幾蚊佢，咁啊頂咗炒蜆嘅技術，卓東風攞個技術，咁啊從嗰時開始就接觸飲食業啦。咁俾我嘅時候咧，就係有2張嗰啲摺枱啦，同埋有7張嗰啲摺椅啦。我喺嗰個街邊度做咗18個月啫，7張凳，做到最高嘅時候咧就100幾張凳啦。有一日想正式入鋪啦，咁開始就全家人啊、父母啊、親戚啊湊埋埋咁湊20萬咁去開始去做第一間鋪啦。佢開店直到2003年，因為市道唔好，鋪頭就結業。而佢當初就係決定向外闖，去到他鄉尋求出路。而家佢嘅餐廳生意都算穩定，但係佢仍然親力親為，甚至買食材都係佢日日親身去街市揀貨，因為佢認為有好嘅原材料先至可以保證出品嘅質素。我後邊呢個地方咧就係喺吉隆坡市中心裏邊咧一個比較舊同埋比較繁忙嘅一個街市嚟嘅，裏邊包羅萬有，咩都有得食，咩都有得賣。喺呢度買嘢嘅人咧，多數都係印度人啦、馬拉人。咁如果我哋唐人咧，就會喺嗰一邊嘅。第一時你感覺好似去好熟悉嘅地方啦，有陣街市味咁樣，細細個聞到大噶嘛呢啲味，好多 friend 喺度嘅呢度，呢度買咗10幾年嘢喺呢度，所以好多檔都熟悉。我哋今日嚟睇下個西刀魚啦，睇下可唔可以啱我哋做魚蛋啦。咁啊呢個魚肯定可以啦，立立令好光鮮，都係本地人打魚蛋嘅一種主要材料啊。咁我哋香港人就用門鱔啦，但係我哋門鱔同西刀魚都有用嘅，因為有啲魚你想要嗰日冇，咁我哋又唯有2個選擇啦。今日有幾多 K 啊？呢個魚今日30 K。30 K， 好嘅，一陣全部俾晒我啊！陣間。德哥嘅魚蛋就係每日用街市買翻嚟嘅魚製作，佢仲特登開設工場，專係用嚟整魚蛋，所以每粒魚蛋都係德哥誠意之作。其實做魚蛋咧係唔簡單嘅，嗰啲魚稍為唔新鮮係做唔到嘅。心目中好食嘅魚蛋，首先係唔加澱粉嘅，而係只係用冰同埋魚打出嚟嘅，嗰種質感咧係帶有少少煙韌嘅，咁就為之好食。唔一定要好爽彈，唔係話攞嚟打乒乓波咁彈咁誇張嘅。首先咧就洗乾淨條魚啦，湯肚啦，湯乾淨晒之後，將條魚開邊。開邊之後咧，我哋要採肉啊，揾個機去將啲肉夾出嚟，好高速咁樣打。咁樣打完我哋就擠啦，擠完定咗型之後咧，就倒落啲大約係60-70度嘅水嗰度浸2-3個字啦。喺呢個浸魚蛋嘅過程裏邊咧，個水溫係控制得緊張啲嘅。咁我哋咧揾隻手嚟測量呢個水啦，即係辣手嘅，但係你頂得順嘅就為之標準咯。咁呢個過程大概浸佢10分鐘到啦。佢呢個70度咧，60-70度又唔可以停留得太耐，佢一路要啲熱力入咗去啊，個魚蛋一路熟入去，擺落去再熱啲嘅水嗰度再煮嘅。一代傳一代嘅經驗啦，心機嘅嘢嚟，師傅傳徒弟咯，咁啊老豆傳仔咯，呢啲潮州魚蛋就係咁噶啦。除咗魚蛋，德哥仲有另一傑作，就係港式糖水。因為我覺得隨街都有芝麻糊賣，好似好平凡嘅嘢，但係點樣用咁平凡嘅嘢做到佢唔平凡咧？咁就喺呢度啦，芝麻個殼都將佢磨幼到你食嘅時候食唔到嘅，而喺埋裏邊嘅啊！咁我覺得呢個都係幾高嘅境界嚟嘅。點樣先磨到佢咁幼，幼到好似我哋搽面膜咁嗰種咁嘅質地，花好多心機同埋精力去不停失敗。其實頭尾尾真係2-3年嘅，先至悟到嗰個心得出嚟。將佢嘅渣一齊磨埋入去，普通嘅機做唔到嘅，只有石磨先可以磨到。但係石磨都要分好多種嗰個痕嘅，咁我唯有就將個痕比較淺啲，等佢可以磨幼啲咯。咁每一次咧做一次都要5-6個鐘頭。但係因為我太太好偏好食甜品，
所以每一次都係佢做 QC 嘅。咁咧喺佢不斷鞭策嘅情況底下咧，咁造就咗今日嘅好食嘅芝麻糊。多年嚟，德哥全心全意為事業打拼，而佢身邊最大嘅支持者就係佢太太。17、18歲就識咗德哥，佢過嚟做咩我就跟佢做咩咯。自己都係中意做生意嘅嘢，咁我都見到佢係我有咁嘅期待啦，所以就試下可唔可以做一啲自己中意做嘅嘢咯。哦，講緊我太太就喺呢度要真係感謝佢一聲啦。其實我哋未結婚之前，佢18、19歲已經同我拍緊拖嘅時候咧，到我開檔嘅時候咧，佢已經開始幫我。日頭翻中環翻完工過到嚟我慈雲山換咗條裙仔，咁啊換條牛仔褲，咁啊去街邊洗碗，咁係好感激佢嘅開頭嘅到而家嘅付出嘅。咁啊多謝你。呢度都係人生中一個精彩嘅時刻嚟嘅。嗰陣時初諗係嚟10年嘅啫，冇諗過嚟咁耐，我就會開始諗可以做少啲啊，可唔可以翻香港多啲啊？我都想揾翻以前冇咗嗰段時間嘅生活咯。我冇唔捨得，因為我呢個階段我會咁樣抉擇咯。所以都會選擇留喺香港多啲，照顧下啲屋企人啊，同佢哋一齊生活咯。喺他鄉奮鬥多年，將大部分嘅時間都放喺工作上，對太太、對家人，德哥始終覺得有所虧欠。過去唔可以改變，未來佢希望可以作出彌補。由 Day One 做餐館開始，都係好緊張嘅生活。只要你一日仲喺個崗位咧，你就一定係咁緊張嘅。希望嚟緊嘅日子，多啲人可以接到手上嚟啊，咁樣抽多少時間陪太太出嚟，可以同太太手拖手喺呢度漫遊下，過下啲平凡少少嘅生活啦，冇咁緊張啦。嗱，喺人哋眼中咧，我哋做飲食業，哇，好生意，我哋賺好多錢。其實你做緊飲食業，你就知道，我哋揾嘅只係生活費啊，手停口停㗎。所以你係咪都點都要有少少嘅積蓄，你先夠膽去放低呢個擔子咧？因為我哋細個嘅時候係好窮啊，我細個試過瞓街嘅。錢喺身邊係對我好重要㗎。我試過好一段日子喺九龍城一個帳幕4條竹咁啊喺度瞓㗎啦。等有一日嗰啲議員行過睇到你嘅啲凄涼，跟住好啦，俾你去慈雲山劃間屋，劃個地俾你起屋啦。我哋就咁樣㗎啦，即係終於等到呢一日啦，喺慈雲山俾塊地你去搭一間木屋。你諗下喺一個咁窮困嘅細路仔嘅成長過程裏邊，你係咪有機會好想揾多少少嘅錢咧？但係當你揾到錢嘅時候，你就忽略咗家庭，咁呢個係冇辦法㗎。佢家庭係以前唔覺得咁重要啦，而家到你已經有個年紀之後，你就會覺得家庭重要過一切嘅。有機會我嚟緊嘅日子，我會做好啲。開一間茶餐廳或者唔算係好大嘅成就，但係能夠一直忠於自己，將香港味道帶到他鄉，呢一份毅力絕對值得欣賞。因為我都講，我係多謝個天俾我咁多災難、咁多波折嘅。我做每一樣嘢都唔係一帆風順嘅，都係經過好多好無數咁多嘅失敗挫折。你仲未死？仲未死啊？我唔死得住。香港人嘅一種精神啦，即係唔認輸，瞓低再嚟過。3月31號起，逢星期1至5晚上8點半，開 TV77台。